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egine，歡迎嚟到咧第二集嘅 Minecraft 生存。咁係啦，咁我上一集尾咪提及到話要揾羊嘅，咁我揾到啦，就係喺我而家呢個，就而家喺嗰度啦，係即係啱啱指住嗰度，你就係揾到啲羊嘅，同埋我就揾到啲天然礦洞啊，就掘咗好揾到啲嘅煤，因為其實煤都好有用嘅，但係因為煤佢可以即係佢可以整火把，所以我哋掘到煤就盡量要，跟住揾到煤就盡量要掘啊！好似冇乜智慧咁樣，好似即就係。原來呢度就已經有得咁樣嚟，咁總之唔掂。不過我哋都可以咩？咁就都唔識講。咁我哋咧喺度掘礦咧，掘到當石稿掘到爆咗之後咧，就需要翻去撤退。原來已經就嚟晚上，我哋就要快啲翻去。咁我翻去先。我哋翻到嚟啦，咁我哋咧首先要整張床先。sorry， 整張床你係咪冇木？呢啲咪有係喎。而家呢個版本佢話要即係以前咧個版本就話我記得如果冇記錯啦，因為以前個版本你如果混色嘅話係冇問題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咧混色係絕對有問題嘅，因為而家有係顏色床鋪啦，咁所以就係顏色床鋪。喂，羊之出走啊！我諗如果佢唔逃呢個村莊，我都冇乜問題。其實我都想攞啲嘢圍住佢，因為等一陣啦。好啦，啱啱咧終於揾到隻羊，咁另外收穫咧仲有呢個甘蔗，咁同埋咧佢就已經生咗 BB 啦。喂，無啦啦有個 BB，一路收割下先。好漫無目的，我覺得而家自己。我覺得即係嗰啲即係當然人哋啲嘢都係需要種翻去。至於呢個我遲先搞掂佢。應該跟住應該冇乜嘅。我哋去路邊，因為我想用呢啲去交換嗰個綠寶石。咁係啦。OK 先。
差啲。嗱，咁就係啦。咁睇身上面仍然未滿嘅，不過我都想做啲咩？又燒咗嗰一嚿。出埋嚟未？有嘢啊！一定可以用啲引誘有啲雞喎。你冇食過？啊！爆咗！有啲你把對嘅時候需要。我唔想用啲橡木啊。咁啊，等我掘一掘啲樹木先啊。好啦，我哋咧斬咗啲斬咗14個嘅呢個原木啦，同埋幾多個，同埋已經捉咗啲羊翻嚟啦。呢個收成到。好啦，咁啊至於呢啲甘蔗呢個呢個咦得唔得咧？啊係喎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打算做啲咩咧？打算就係繼續去翻個礦度。咁大家睇下，好啦，我哋繼續呢個礦度咧。我哋咧見到啲暗嘅地方咧，就擺啲火把。我哋又叫鐵礦。其實而家比較想見到嘅係鑽石，因為我哋已經有鐵啊嘛。嘢啲火把先。有鐵。咁啊，係啦，講下 YouTube 啦。咁呢排咧，都多人啊。咁首先就有，因為咁咧就有遊戲聯盟啦，仲有Samuel TV 啦。咁佢哋嘅訂閱數係多過我嘅，係因為我攞過先。咁跟住我諗，係啦，其實就仲有好多嘅，其實從呢排有紅彤啦，有 Ken 哥，呢啲我自己 Ken 哥，小小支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叫小小支，我哋打行咗一幅牆，小小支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啦，魚骨，我哋應該整骨啦。咁喺即係魚骨啊、紅彤喺紅彤 Ken 哥嗰堆裏面係啦，咁就有一個叫強者嘅人，咁就喺度話人哋話魚骨。你喺 Ken 哥啲片裏面就留言話，如果拍啲片好過你，咁的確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好啲啦。咁但係有人就分析話咧，嗰個咧有可能係魚骨啲朋友嚟嘅，就喺度幫佢。
其實我哋唔應該咧，應該喺啲 Lexus 上面擺貨，因為 Lexus 咧就因為佢即係隨時咧，因為佢 Lexus 咧有一樣嘢，佢咧係可以，佢係會咩啊？哇咁多次嘅得啊！Lexus 佢係可能會浮空嘅，咁但係如果你一擺貨品，咁佢會跌落去，咁你隨時你都跌埋落去。點解嗰啲蘑菇生咗喺啲鐵上面咧？好似有種撞色人咁嘅感覺。咁咪再講啦，其實咧我已經有呢個 Instagram 啦，即係 IG 啦。咁咧，如果咁咧觀眾咧有呢個 IG 嘅話，歡迎去追蹤。咁冇嘅話就算啦。咁兜咗上面嗰度係咪有嘢？先。邊冇嘢？咦，上面仲有啲。咁係啦，咁我啱啱講到 YouTube 啦，咁點咧？即係好多，即係好多人都會話都會即係批就話啲 YouTuber 嗰啲YouTuber 片唔好啦，甚至可能話人哋垃圾啦。嗱，咁亦都好多相關嘅 YouTuber 都係，亦都會可能出條片就話叫啲人嗰啲支持者咧就唔好出口傷人，即係講啲嘢就喺度傷害人哋咁啦。即係因為咁都即係會令人傷心啊，個心唔夠好啦。其實我成日都有個意念嘅呢個大家我喺度亂講嘢，即係如果因為你喺度批評佢而導致佢做出任何事嘅話，可能我例如自殘嗰啲咧，導致佢做出呢啲事受傷嘅話，已經算好彩啦。如果自殘佢死亡咁點算咧？其實就係因為你哋喺度批評人哋，導致人哋發生呢啲事，我就覺得係咪應該判？咁樣嘅話係咪應該判個殺人罪俾佢咧？我就咁諗咯。其實呢個礦洞真係好鬼深啦，好鬼深啊！咁深嘅，我哋剩翻9，咁都差唔多夠15分鐘啦。如果15分鐘做嘅話咧，就要完結啦，因為手機嘅 YouTube 咧係話我唔俾啦。呢個係咪啊？咦？唔通真係會落到去嗰個即係會落到去轉手神，可能喺度講一聲就叫啫。雖然中意條片咁咧，我哋訂閱追蹤我嘅 YouTube Instagram，呢個任何意見想批，因為上兩個頻道都好，可能今日就差唔多，下集再見，拜。